Hello，大家好啊！好耐冇喺個 channel 度更新過啦，因為最近比較忙啦，咁啊好多嘢搞。咁啊之前咧都一直為同大家講解介紹 DIY 嘅streamer 啦，Raspberry Pi 嘅 player。咁講咗好多啦，咁我哋都做咗好多有3款嘅唔同嘅 player 啦。咁今次咧就為大家介紹另外一啲嘅 DIY 產品，就係一個DIY 嘅膽機300B 嘅膽機。咁其實呢對係一對mono block 嚟嘅，用6SN7啦，推300B。咁做 mono block 有咩好處呢？最大嘅好處呢，就係佢可以減少兩個 channel 中間嘅 cross talk，即係個串音。譬如一個 channel A 或者左邊 channel 佢打緊鼓嘅話，佢如果係一個合併機或者一個唔係 mono block 嘅話咧，佢右邊嘅 channel 咧其實會受個打鼓嘅聲音影響嘅，咁所以會形成一個叫 cross talk 一個串音嘅現象啦。咁即係右邊嘅聲音咧，其實都會出現打鼓嘅聲，就算右邊係本身係冇打鼓嘅聲音都好啦。咁第二個好處咧就係簡單，你睇落去好似其實要做多一部機出嚟，但實際上咧其實佢做2部 mono block 嘅時間咧，或者個心機咧，其實係會分分鐘少過一部合併機或者唔係 mono block 嘅機添。好啦，咁介紹咗個 mono block 嘅好處啦，跟住我哋就睇下部機身個設計啦，其實都好重，因為膽機。好簡單啫，純後級，前邊係冇volume 嘅，就得個開關。咁咧呢個係一個power transformer，呢個係一個 choke，即係個電感。不如拎開另一部機。係啦，咁樣方便啲。power transformer choke 電感。跟住後面咧係一個輸出牛，嗰輸出牛咧就有20火嘅，但係記住輸出牛嘅能力咧同實際嘅輸出咧係冇關係嘅。但係輸出牛嗰個power 越大咧，其實佢對於音樂嘅控制力咧其實越好嘅，同埋細緻度都會越高嘅。咁呢個係輸出牛係20火，但係佢每個 channel 佢輸出咧只有5.5火左右嘅啫。呢個電源啦、信號啦。同埋048 ohm 嘅輸出。好啦，咁睇完外表之後咧，我哋又不如拆開部機嚟睇下啦。嗱，大家應該見到個底部啦，鬆螺絲先。可能咁樣睇得唔係咁清楚，或者我掹咗個膽先。係啦，咁樣會睇得好啲。
咁呢個膽機嘅特別之處咧，佢就唔係用搭棚嘅，佢就用 PCB 嘅。咁我都明白坊間好多人會比較中意搭棚嘅機，因為覺得啲聲靚啲。咁其實我一開始整膽機嘅時候咧，我哋用搭棚嘅，但我真係對比過，唔會有分別。用 PCB 嘅膽機反而有一樣更好嘅就係佢對於 noise 嘅 immunity 會更加好，即係更加唔容易受到 noise 嘅影響。咁另外咧就係、用 PCB 咧嘅好處咧就係 EDF proof，咁即係其實唔會咁容易搭錯線啦、看錯線啦等等嘅。咁只要你個線路冇問題嘅話咧，你 schematic OK、layout OK 嘅話咧，其實你匿埋眼看咧就已經 OK 啦，就一定唔會出錯嘅。係啦，第三個好處咧就係、PCB 嘅膽機咧，佢可以做到個密度會高啲，亦都可以做到啲譬如喺同一個尺寸之下搭棚膽機做唔到嘅功能，譬如做一個線性電源咁樣，係啦。咁如果搭棚嘅話咧，你搞條線咧真係非常之複雜嘅，搞線性電源。咁所以就呢個係個人喜歡用 PCB 做膽機嘅原因。好，咁可以望一望咧成部機嘅流程啦，個電路嘅走位啦，電線嘅走位啦，電源輸入去到嗰個開關，跟住開關就輸出翻嗰個俾個 power transformer， 跟住 power transformer 就輸出翻高壓電同埋兩組低壓電，一個俾 300B， 一個俾6SN，sorry， 一個係俾 6SN7， 一個俾 300B。咁高壓電之後咧，經過個CLC 濾波之後咧，亦都會去到一個高壓嘅整流嘅，同埋穩壓嘅，係啦。咁之後咧就6SN7啦，經過2級嘅放大咧，就會去到俾 300B 就推輸出牛，跟住就推翻嗰個喇叭match 翻個 impedance。嗱，呢個就個signal 嘅輸入。咁呢度有另外一個特別嘅地方就係第一就係 300B 佢係用 DC 點嗰個燈絲嘅 filament 嘅。咁個好處咧就係唔會有冚聲，係非常非常之靜嘅。開機之後你唔會聽到有任何嘅嗡嗡聲啊，或者冚聲啊，或者任何雜聲嘅。就算你耳仔貼住個喇叭都好啦，都唔會聽到任何嘅雜聲嘅。咁第二個特點咧就係高壓部分咧係用LM317做整流嘅，穩壓嘅。咁傳統嘅搭棚嘅方法咧就係用電源啦、輸入啦，跟住經過個火牛之後 power transformer 之後咧就輸出啦，跟住咧就經過CLC 嘅整流啦，跟住就根據唔同嘅膽佢消耗嘅電流嚟調整呢個位置 R1、R2 等等，輸出唔同嘅電壓。但係有個問題就係、如果個 input 佢係因為市電，其實佢唔係一個穩定嘅電壓嚟嘛，佢可能根據唔同嘅地方、唔同嘅地區啦，有啲可能有6% 嘅variation， 有啲可能有10% 嘅 variation。咁如果呢度有出現個 fluctuation 嘅時候咧，佢輸入出現 fluctuation 嘅時候咧，佢輸出同樣會出現 fluctuation。咁 that's why 有啲人會話喺唔同嘅地方聽膽機唔同嘅電壓都會有唔同嘅聲，係因為佢輸出之後佢冇經過一個穩壓，所以呢度高呢度就高，呢度低呢度就低咁樣。第二個壞處咧就係、如果你換咗膽之後，每日膽佢draw嘅電流都會有少少分別嘅。如果你唔同個膽佢 draw 嘅電流唔同嘅分別之後咧，你by呢條簡單嘅公式 V 等於 IR。R 係不變㗎啦，個 I 轉嘅時候咧，佢個voltage drop 咧，呢度嘅 voltage drop 咧，同埋呢度嘅 voltage drop 咧，其實都會改變嘅。咁所以你換咗唔同嘅膽之後咧，佢工作點咧係亦都會出現唔同程度嘅變化嘅。咁所以呢個係兩個唔好處啦。咁 that's why 喺見到呢個，因為我初玩膽機嘅時候咧，我都遇到呢個問題嘅。之後就開始揾啲方法去做個高壓嘅穩壓啦。咁我比較揾到個非常簡單嘅方法，就係用 LM317做高壓穩壓嘅部分。但係亦都有人問，LM317
佢最高可以輸出30伏嘅啫喎。咁如果你咁高壓嘅話，咁可能會超出嗰個 LM317嘅工作範圍，燒咗個 regulator IC 嘅。其實呢個係一個錯誤嘅理解嚟嘅。咁如果你睇翻LM317佢嘅 datasheet，佢係講30伏，只不過係 input output differential， 即係 input 減 output 係唔超過30伏。咁假設如果你個 B 要出400伏嘅話，你個 input 就唔可以超過430伏，係咁嘅意思。但係 LM317係可以出到400伏嘅，再高啲都得，只要你個 input 減 output 唔超過30伏，咁就 OK 㗎啦。但係因為頭先都講過啦，你市電嘅輸入會有啲 fluctuation， 咁你都唔可以計得咁準，係話你 LM317嘅 input 同埋 output 佢相差唔會30伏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喺前面加一個N channel 嘅 power MOSFET 嚟廣東話就叫食咗個壓差。咁即係話，如果我呢度係400伏，我呢部要 set 做400，假設410伏咁樣啦。我呢度譬如500伏輸入，我個 N channel 嘅 power MOSFET 就要食咗嗰90伏嘅壓差，咁係佢做嘅工作。N channel 嘅 power MOSFET 咧，佢一般都可以頂到500-600伏、700伏、800伏都冇問題嘅。咁所以對佢嚟講咧，呢個唔係一個大問題，亦都同時間可以保護咗 LM317唔會俾高壓燒毀啦。咁呢個係嗰個高壓部分嘅線路啦。咁其實相對於低壓線路嘅，其實係分別唔大嘅。個最大分別就係佢嗰個調整電壓嗰部分嘅電阻咧，需要啲高 rating 啲嘅高 power rating 啲嘅電阻。如果唔係咧，你一駁電咧就即刻燒㗎啦電阻。咁啊，睇翻 300B 嗰個穩壓線路啦，其實都係一樣嘅啫。CLC 濾波，跟住就經過LM317，跟住去翻個燈絲，呢個就係去翻個燈絲嘅電壓。咁呢啲就係基本嘅6SN7最原始嘅6SN7嘅2級放大去翻300B 啫。咁呢個冇乜特別嘅，係啦。唯一有一個小技巧可以介紹俾大家咧，就係咧6SN7嗰度咧，你可以自製一個 center tap。咁即係話咧，你可以喺個燈絲嗰度咧加2個100R 嘅電阻，跟住再落地。咁樣做咧就可以有效咁樣消除AC 入邊嘅 noise， 咁令到6SN7咧都唔會有出現冚聲嘅，係啦。咁最後咧 signal ground 咧同埋個 power ground 咧喺中間一點咧匯合嘅，咁就形成一個star 嘅 topology 啊，即係一個星形嘅一點嘅接地。咁除咗接地中間個位之外咧，成塊 PCB 咧佢上下即係底面啦2層咧都係 ground plane 嚟嘅。咁所以其實佢一個非常非常之好嘅noise 嘅 immunity 係啦。咁今日我要講解嘅即係我要介紹嘅monoblock 就差唔多啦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了解多啲嘅，歡迎喺個留言板度留低你嘅 message 啦。好，thank you，拜拜。